嚟㗎 Hello， 可唔可以幫我揾翻我嘅主人呢？我嘅主人係擺隻手指喺中間，會着紫色燈㗎。哦，好啦，咁我試下啦。Hello，小姐，可以借你個手指俾我 scan 15秒，我要幫佢揾個主人啦。唔係紫色嘅喎，sorry 啊，唔該晒。揾咗咁多個都揾唔到。呢個 Prism IO 係我㗎，你同我揾到啊？係真係你嘅先。試俾你睇下。嗱，紫色啊，真係。交翻俾你。多謝你啊！佢究竟係咩嚟？其實呢個係 New Skin 公司最新研發嘅智能健康檢測儀 Prism IO， 透過 AI 演算法結合拉曼光譜技術，極速分析，只需15秒就可以量度到我哋嘅抗氧化指數，亦即係營養健康指數，話我哋知我哋食緊嘅保健品係咪物有所值。Prism IO 除咗俾到顧客一個數碼化專屬產品方案，提升健康，同時亦都係一個龐大商機。喂，呢部嘢我嘅喎，我都話紫色啊，都話我㗎啦。咁究竟係你哋邊個㗎？其實咧，我嘅咪即係佢嘅嗱。喵喵喵喵。